消委會嘅報告咧講咗話有成90%嘅魚油咧係揾到有污染物，唔怪之你哋咁辛苦都要去阿拉斯加去揾漁民去做魚油。我個心諗就通街都係，即係你使唔使咁啊？而家終於知道原來係要㗎。嗰個 source 個來源好重要，條係魚啊，係咩魚又好重要，喺邊度攞亦都好重要。三文魚咧係受人養嘅，如果你要大量嘅咧，咁你就要做啲唔係好啱嘅嘢嘅。有啲人咧就話：哇，個海越嚟越多污染啊！個 sourcing 要好多層面嘅，你哇條魚又要睇，睇完條魚又要睇佢幾多磅，又要睇佢幾大條，跟住又睇佢食啲乜嘢。你將個海洋分咗18層地獄咁滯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由最底層嘅微生物開始講到啲蝦，講到啲魚，講到啲細魚，跟住大魚，哇！真係頭痛喎！嗰陣時聽到就係，但係出邊坊間嘅就唔會變壞喎，點放都得喎，又唔使放雪櫃，你唔要加咁多嘅化學嘢入去，所以啊，多多超個 supplement 裏邊你係揾唔到好多古靈精怪嘅化學嘢嘅。到佢哋講你先聽咧，係好。佢已經食咗一輪啦，大家。